大家好，我係馬鞍島華姐 Emily 啊。今日咧嚟到我哋中山市區博愛7路一個豪宅盤啊。因為咧呢個盤咧其實好多人都知道嘅，就係我哋嘅遠洋新天地遠洋集團嘅。咁而家咧呢個盤咧已經到我哋嘅尾聲啦，已經賣咗好耐啦。咁而家價錢咧亦都係好優惠，10900起，帶我哋嘅豪華3000蚊嘅精裝修。因為呢個盤咧係攞咗好多大獎嘅。先天有嘅園林獎啦，包括佢個小區嘅一個入住嘅氛圍啦，小區嘅一啲樓距啦，包括小區園林咧都係做得非常靚仔嘅。佢而家加推咧就係23、24、25棟嘅，佢面積段咧90到我哋嘅142都有，仲有我哋13棟嘅係200幾平嘅大平層都有嘅。咁咧接住落嚟，跟住華姐去感受下呢個小區嘅園林魅力啦，走！好啦，嚟翻我哋成個小區嘅中心園林啊，360度轉轉先，因為呢個小區呢，佢係園林非常之有名嘅，攞咗張天佑嘅大獎嘅。咁成個小區嘅樓強佢亦都好高啦，包括個綠化率咧達到43%嘅，非常之高嘅綠化率。咁呢個小區呢，總建面係32萬平方嘅，咁呢一共有1998戶咧。咁佢係屬於我哋中山市嘅博愛路上嘅一個非常大嘅一個社區啦，所以好多人都會中意，咁大個社區呢，好舒適，環境好優雅。包括以前呢，佢仲係賣緊2萬幾蚊嘅，因為博愛路本身呢個定位就係豪宅盤啦。咁而家呢，佢降到11000左右嘅價錢，我覺得係時候真係過嚟睇睇啦。呢個盤真係非常之值得大家去睇睇。咁跟住華姐嘅鏡頭繼續睇睇樣板房啦。好啦，嚟到我哋樣板間嚇，今日幫大家拍2個樣板間，呢個係大積嘅，先從大開始睇下。呢個呢係142平嘅橫廳，大橫廳嘅設計嚇。咁呢亦都係南北對流啦，咁樣餐廳同埋我哋嗰個書房呢係對流咗嘅。咁呢個做咗個書房，本身係一個房間打咗嘅。咁可以睇翻呢邊個景觀啦，係個山景喎。我覺得好多香港人呢係中意有山啦，係咪？可以睇到一個好稀缺嘅山景啦，呢個亦都係比較舒適嘅，冇遮擋。因為而家加推呢棟咧係冇遮擋嘅，咁佢咧係帶3000蚊嘅豪華裝修，你睇到呢啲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啦。咁入到嚟啦，廚房咧3件套全部配晒俾你。全部都係名牌嚇，咁廚房都係空間比較大嘅。橫廳嘅設計咧，好顯到成個廳係非常之大，包括陽台咧亦都係非常之大。呢個係計1半面積嘅，咁你亦都可以做到封窗嘅一個設計。咁對出去就係我哋小區嘅內園景啦。咁呢個戶型咧係4房3個衞生間雙套房嘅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套房啦。咁呢個套房亦都係好靚喎，景觀係咪啊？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啦，真係城市裏面有山景真係好稀缺嘅。咁其實睇翻佢個洗手間裏面咧，配置咧都係標準係比較高嘅。咁價值係3000蚊嘅豪華裝修啦。咁你睇睇個工位咧係做到乾濕分離啦，佢非常之實用嘅。咁佢其實每間房間咧，佢個空間都係唔細嘅，因為佢143平嘛，做到4房雙套房，其實係 OK 噶。咁嚟翻我哋主人房啦，成個主人房咧亦都係對流嘅，南北對流啦。咁南面呢邊咧可以直接睇到我哋嘅中心園景，非常之，我覺得呢棟咧係冇遮擋㗎，真係非常之 OK 啊！加上而家咧真係降價啦，11000左右可以買到呢啲個景觀咧，真係非常之值㗎嚇。因為之前講緊係賣緊2萬幾嘅，咁而家11000左右咧都可以帶我哋嘅豪華裝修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成個小區呢，基本上做到係尾聲啦。我哋成個嘅樓盤啦，基本上賣完呢幾棟就已經係完結啦。成個小區其實入住率好高嘅，加上而家降價大優惠，我覺得想喺市區買啲咁高品質嘅豪宅區嘅樓盤嘅，我覺得呢個盤一定要睇，快啲約華姐去睇睇樓。跟住呢，我哋再睇睇我哋隔離嘅細戶型單位127平嘅，走。好啦，嚟翻我哋第2個戶型呢，就係127平嘅，可以睇翻我哋成個陽台呢，對翻呢係一個山景嘅，
真係喺市中心嚟講有山景嘅小區真係唔多啊！咁呢個呢，亦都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啦，睇翻成個空間感真係非常 OK 喎。包括我哋入門口呢，係送咗成個嘅定製櫃嘅，咁因為佢係帶3000蚊嘅豪華裝修嘛。先睇翻我哋嘅廚房位，廚房位都係7字形嘅設計啦，7字形可以留翻個雙開門冰箱位俾你嘅。咁另外一邊南邊嘅陽台呢，亦都可以睇翻我哋嘅小區嘅中心遠景啦。其實呢一棟真係，我覺得係視線係冇遮擋嘅。咁睇翻我哋成個標準啦，呢啲背景牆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送晒俾你。加上我哋嘅中央冷氣，全部都係跟埋嘅。你其實買家先可以入住啦。呢個單位呢係4房2廳2衛嘅，睇翻成個洗手間啦，全部配晒俾你啦。加上佢嘅木地板啦，包括佢個裝修標準真係非常之高。每間房嘅空間呢，亦都係一啲都係唔窄嘅，空間係非常之好。你睇翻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亦都係可以做到2米床都冇問題。咁睇翻係我哋嘅遠景嘅。洗手間呢邊呢都做到係嗰個電動馬桶啦，同埋呢啲全部都係石嘅，淋浴都全部做晒。咁呢個小區呢，周邊就我哋嘅博愛7路啦，去我哋嘅 Coco City 啊、富日城啊，都係5分鐘、5-6分鐘就可以啦。即係因為佢係市中心啊嘛，所以生活啊、配套啊各方面都係好便捷嘅。加上而家真係降價啦，以前賣2萬幾，而家11000左右，帶3000蚊嘅豪華裝修。睇完咁多嘅樣板房啦，加上我哋小區啦，嚟翻我哋嘅門口啦，呢度有7000平方嘅商業配套嘅，包括呢邊呢亦都有啲餐廳啦，同埋前面呢都係可以去到我哋嘅商業中心啊、Coco City 啊、富日城嘅。咁嚟翻我哋門口呢，仲有個中山嘅城市候機樓，係可以去到呢度，直接去到我哋嘅深圳機場啦，或者廣州嘅機場啦，都可以直達各個世界各地嘅。所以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喺我哋博愛7路咧係非常之優越嘅環境同埋地段嘅。我覺得香港朋友呢，亦都可以嚟感受一下呢個咁大型嘅社區啦。感興趣啫，快啲約華姐睇樓。